好啊，呢啲攝影師啱啊，男嘅揀翻個男娘咁樣啦，一 pair 一 pair 咁啦。哦，落翻去，我應該冇行錯路嘅，平喎，夠買兩間打通去，買嘅兩間啦，啲屋仔唔夠住嘅，2000幾尺嘅屋仔。個男娘咧就係俾個女仔主動，個攝影師就係俾個男娘吹。哇！真係此圈真係精彩，精彩精彩。不過最衰有博馬，冇睇到啫。我呢啲我唔知應該睇定唔睇好啊？你哋咁講法。呢個世界上好似我係咪呢個圈裏邊，或者呢個工業啊，或者呢個工業嚟講，好似都好少無馬噶啦。博馬算係咁啦，你最緊要啱睇，最緊要啱睇。你睇埋我份啦，但係你睇埋我份啦。見識下新口界、新世界，係啊！呢啲菊花的味道，未試過又點知唔好係咪啊？唔好啦，但係我都應該未必啱啊。你都係你哋享受埋我份算啦。啊，玩得開心啲啊，睇得開心啲。啊，日本嘅有嘅，日本有馬真的不了。啊，係咩？所以啊，所以睇堂妹同埋韓國，日本呢方面係領先全球。佢個量係多咯，比較大啲啦。佢個工業係咯。唔知我而家唔想樣樣嘢都睇咁清楚啦，可能我覺得 OK 嘅，係啱睇咪睇咯，都係嗰句。你睇男娘嘅，我冇問題，即係你睇我覺得冇乜問題，中意嘅大家各自各中意。啊，老啦，呢啲我都老了，即係唔似以前啊，係咁揾啊，係咁揾有咩又可以 search by 咩啊 name 啊，即係個女優名又可以揾一波，劇種又可以揾一波，身形又可以揾一波，玩法又可以揾一波咁樣咧，即係好多咩系列我以前都會研究下，而家即係人老了。百貨型百客係啊，所以就出現咗呢啲男娘系列啦。呢個 PP 嘅，呢個係 PP5啊，好似係咪啊？但我唔係睇新樓，我想睇啲舊嘅。我想睇日月星街啊！日月星街度附近都有好多啲舊嘅樓嘅，都會有啲。有星街咧，日月街好似喺裏邊嘅。啊，係啊，好似話有條友又係玩路牌啊！佢有一個地方唔知好似寫咗5星嘅，好似係即係星街5咧，佢會寫咗5星街嘅。呢個係星街2。
我唔記得好似有啲人咁樣玩呢啲路牌啊，即係話5粒星啊，話自己有，定唔知4粒星啊，唔知好似有啲咁嘅玩法嘅，好似見過人。係咪前邊啊？呢個 BP 咧，唔係唔經唔經嘅應該1至7星，唔知好似見到有人玩，唔知五星街啊，又唔知1星街、2星街，即係人哋啲會考PK 啊，暴露咗添DSE 啊，DSE 嘅朋友啊，佢好中意玩嗰啲唔知咩幾多星啊咁樣。一個咧，但係唔見有路牌個咩1至7啊，太小眾啦，係啦。豪帝嗰套係南梁家基 ，OK 啊。最緊要大家中意睇得㗎啦，唔係最有人中意睇咧。五星街係咪呢個啊？唔記得有人咁樣，不過我又唔係玩啲路牌人嚟嘅，即係考會考考 DSE 啊，話咩五星街係咪呢個就係5 star？啊，好似係呢度啊，1星啊，係咪啊？啊唔鬼記得啦，不過排隊位咧，望一望咧，就好似打卡啊攞去會考，搞錯，會考冇1星嘅 DSE 啊，不過大家都知我叫得30字佬都一段即係都叫做咩啊？一定嘅歲數㗎啦都，係啦，我係呢啲會考撚嚟嘅。啲1星、5星啊，1星嗰啲咩5星啊啲我唔識嘅。呢條月街，呢棟標頂都靚嘅。抹茶，食啲抹茶嘢嘅，60粒北角。呢個算係咩咧？算係金鐘定灣仔呢度60路。仲有一條呢個月街咧，公爵啊，仲有一條日街嘅，日街好似係直街嚟嘅，好似係。APTA 啊，北捷啊，都有啲有啲似中環、上環啊，上環詩歌舞街，唔嗰個歌賦街啊，歌賦街都有啲類似咁嘅嘢嘅，就擺啲酒吧咁樣。好似日本妹豬嚟嘅呢啲，我估㗎咋，我未聽到語言啊。未揾緊路唔識路咧咁樣，幫唔幫到人咧？好似揾緊路啊！個款唔似我哋啲內地同胞嚟嘅。呢條係日街係嘛？就係定係我要直接放棄揾 Google，就咁揾 Google 咧？拖住4隻貓啊！真係有錢啊！有2位小朋友，有4隻貓啊，就喵喵喵喵咁啊！咪驚得滯啊！有2位小朋友步速行得太快啊！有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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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啊！
教院圍，講翻條日街邊先，係咯，日街喺邊啊？日街好似直街啊！睇下地圖先，嗰度唔 sure 啊。我日街其實頭先嗰條直街係日街，即係呢一條啊，呢一條直街叫日街，所以喺一個範圍有晒日月星嘅。日月星即係一啲宇宙萬物嘅其中一個咩啊？呢叫咩啊？呢叫點講啊？點講？突然之間唔識寫，唔識講，係咯，即係大家見到日月唔係星，大家抬頭望啦。May I help you？嗰啲我覺得望落去係似唔似我哋啲揸人嘅新節就係呢度。好，睇完日月星街啦。同埋有啲人都唔care 外邊咧，其實都有幾熱啦。舒服啊，最緊要舒服。怪唔知啦，呢度有個動物神坐，一代二代咁樣話，即係 shopping 咁 shop 啊啲有時。啱啱有兩位小朋友孭住4隻貓啦，前邊呢個係3隻貓，有喵喵喵啦喺度。喵啊！佢喺度。係早晨啊 ，hello。May I help you？唔 help 啦，所以都落翻下邊啦，所以又我陣間要執一執翻啲指令，唔知點解個蝦字彈唔到出嚟嘅，我呢博講緊。古古怪怪，我明明 set 咗 emoji 冇錯嘅應該。前面有個商要睇嘅。呢棵樹型啊，呢棵樹。你見到佢嗰個底部嘅，佢個底部係就喺呢個牆嘅中間嘅，呢棵樹啊，佢個即係嗰個根，即係嗰個咩啊？個樹底啊，你唔知個樹底喺邊個位啊？懟咗去裏邊，大家都好健康咁樣生長緊啦。經歷過好多場嘅咩蜂蜜蜂啦，都依然都仲喺度健在啦。快樂麵包，簡而精啊！no sound 咩？聽唔到聲啊 ？Hello，冇講嘢㗎我頭先，冇聲咩？有，OK，踢鬧係。
頭先都咁細聲喵聲都聽到啊！頭先俾嗰啲車聲咁樣焚咗隻耳仔啊！頭先聖方濟各學校喺上面，話有啲 E.G. Saint Francis。我冇記錯，郵箱喺我呢邊嘅，佢嗰個船街同埋呢個皇后大道中交界。呢度嘅兩餸飯賣緊38蚊，三餸飯就45。有聲，姐姐望鏡頭。OK 啊，我有時玩呢食貨最麻煩係搞啲軟件上嘅嘢啦。啲軟件嘅嘢最嚇人就係我有時搞佢唔掂啊！即係譬如有啲人 follow 咧，我之前有啲嘢彈，即係有啲畫面彈出嚟咧，而家好似又唔知點解冇咗。即係大家換啊啲咩見字飲水啊，佢應該照正路我有 set 到話生日 alert 嘅咁樣，就 set 到有通知，但係冇啊，但係冇。跟住前面嗰個人冇死㗎啦。頭先冇去睇嗰架船喎，而家影咗郵箱先。頭先冇經過137啊！有時不喜歡這個價錢。除非你想跟他談，我就。啊，這不需要。你打多隻錢，打多咗隻金字，唔知點解。睇下架船，啦，都應該有啲時間嘅。啊係喎，唔記得撳個鐘出嚟嘅，呢爭緊啲嘢咧，怪唔知得。啱3:52嘅，同埋睇下前面嗰棟鬼屋咧拆咗未咧？我揸咗佢嘅係啊，啱先咁樣都走未？走啊！呢個啊，南固台係啊，好似我唱詩嚟嗰時嗰個揼，但係揼好似未揼。睇下而家變成點啊！好似都見到有啲原物喺度。又搭 lift 喎，搭 lift 我又唔咩啦，喺嗰啲口就撞翻正先，少咗個鐘出嚟，執味走味金唔知點解打多個金字。南固台啱啊！我上一次嚟嘅時候見到揼咯咁樣叫做，仲喺度喎。但係佢下邊咧嗰棟 building 好似拆咗啦，唔行上去啦，好高啊！我曾經行過佢，佢好高啊，費事行，仲喺度啊！頭先嗰扎人佢唔係咩嘅喎，唔係呢層上喎，唔係呢層出落去。啱啱有3位 VG，
呢個就 FBI 級，係咯，佢哋唔係上你呢層，佢可能再上一個層喎。哦，即係減21，扮晒偶遇先。頭先唔知收到網絡啊？店裏邊，我頭先講聲 hi 咧，即係同你講嘅啫。咁啊，下邊呢度唔該整緊啲乜嘢咧？哦，唔玩啦，落翻去啦。唔係，因為有間 Switch 嘅，俾人打機嘅，我知道。哦，落翻去度玩完。搭啲會唔會係最正路嘅玩法咧？搭翻啲落翻去，唔行嚟行去，落緊場啊！有位小朋友，有位人員，日山因為可能食日本菜啦，呢間鋪頭落場休息緊。係因為呢度有間酒店咧，合和酒店，應該係 check in 啊啲人嚟嘅，無謂嚇下啲旅客咧。算啦，直接落翻地面算啦，唔兜嚟兜去啦。呢啲係 FBI 咧，唔架船喺度啦，所以就叫船街，所以切合翻個主題咧。又唔知有冇啲人會話似撞得正先？冇啊，吉啲。我翻嚟啦，另一批頭先講入緊 lift 啊。跟住去過翻對面馬路先。去軒尼詩啊，趕時間啊！因為 check out 咗嘅朋友。有間洪聖古廟嘅喺呢度，頭先有冇睇到？喺個人啲對比嘅，有啲對比嘅。
即係時髦與舊啊！同埋呢度都附近都好多嘢食嘅，不過都未必未必啱我嘅。雀仔鋪啊都有間，即係買幾多隻雀仔先可以交到起啲鋪租咧？咁啊，所以我相信呢啲咧都係啲買好耐之前買落㗎啦。買下雀去過下日神嗰啲咯，我估係。同埋呢間嘢好似話鋪頭又唔知又執咗啦，呢個和昌鴨啊。但係應該個建築物唔差，但係經常性咧租咗出去俾人搞生意嘅，但係成日都係轉手啊，近排又轉多次咧。呢等嘢呢個快街就好似係啲好元祖店嚟嘅，好似係，即係有啲最初時有嘅分店嚟嘅。喺香港度而家好似都有佢執咗好似執咗2間3間啦，但係依然都有幾多分店咧？快街咁唔知啦。以前主要係嚟依間啦，食快街啊，之後好似阿 Muse 啊、奧海城啊、觀塘啊咁樣等等都開咗好多間分店嘅。執完都 OK，都嗰個分店都知道有幾間嘅都係，仍然有幾間。前面有間軒尼詩道郵局嘅，安全啲嘅方法就唔上嗰條橋啊！嗰條橋有時有啲警察麻煩。橋又咁窄咁樣，費事對到影一影啦。過馬路係上策，過咗馬路先。佢警察總部喺呢個前邊。費事我哋呢度對時嘅。
佢係想盡量慳錢，所以見到有太陽啦，到檸樂公室加個大字好似型啲啊，加個大字會威懾啲，即係威懾到人。Let's go！食飯啦，我也去，帶上我，還有我，等等我。叮叮。呢個係郵局啊，而家叫做軒尼詩郵局啦，去最威喺呢度噶啦，有啲最後甲級啊，算唔算係啊？即係呢啲高級啲嘅商廈裏邊嘅係。我上一次都要揾呢間郵局，都揾咗一啲時間，估唔到呢啲郵局竟然喺呢啲咁嘅大廈度出現，好快銀行大廈。反光啊地下，之後仲要上多層，應該冇人嘅呢度，應該。最後一天嘢咧，間郵局應該未閂門嘅。
呢度對到影一影啊，對住個窗口位。哦，呢個就 HEN 啊，個郵箱就呢個。時間5點，唔係4點2個字。軒尼詩，好睇完。HEN。呢個餐廳幾乎係呢個大廈嘅一啲嘅飯堂咁滯嘅啦都。咁犀利嘅，有人喺度前面打卡都得嘅。應該冇乜嘢嘅，我哋同胞啦，應該可能。竟然可以到打下卡嘅，我又打啫。溫莎工場社會服務大樓。今日好似禮拜一係美食展嘅最後一日啦，好似定聽日啊，唔記得啦。但係對於呢啲都冇乜興趣住，暫時都冇乜興趣。要畀錢入場，更加冇乜興趣。之前都有個諗法咧，就係話俾我35蚊咧，個35蚊落嚟試食嘅，要食翻35蚊嘅，要試食翻35蚊咁樣啦。即係嗰個成本啊，即係咁叫做回本啊，咁樣就叫做。
有咁嘅概念啦。以前就係、而家費事逼啦，不了啦。咁我自己心態都有啲變動。係啊，節食都要排，係咯，節食以前最興咁啊，先幾多年前我都有賣丸嘅，有間鋪頭賣丸，賣啲丸啊，咁烚丸啊、炸丸咧就好佢就幾好，俾晒一粒你食嘅咁樣咯。以前呢啲我都排嘅，好搞笑嘅，即係排唔知排幾耐，排10零分鐘咁樣啊，可能喺度排咧又食到1粒、2粒、3粒、4粒、5粒咁樣咯。但係而家發覺又食啲丸好似好嘥自己嘅 quota， 食到要遲隊排隊都唔使排，係啊。原來，但係點解依然都好多人去？但係依然都係好多人去啊，咁所以算啦。平日啦，可能今日去可能會好啲啦。我唔 sure 咧，佢今日係咪去 last 一日啊？360啊，279啊。係咪360咧？360我打啦，唔該快。360就隔離。好過對面演藝學院啊，學下做戲又要。咁應該都還可以嘅，啲時間都 OK。佢而家應該平日入場就唔使排隊啊，但係裏邊，因為其實放工有逼人，所以我而家翻工覺得幾好，即係有日閒嘅得閒，閒嘅得閒又可以做到好多嘢啦。譬如可能如果人有興趣啦，最要人有興趣，其實可以平日咁樣啲時間去下啲美食展啊，幾好嘅。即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咁唔使同人逼啊。禮拜6日或者平日嘅放工時間，都一定多人嘅，一定就。之後就演藝中心啊，演藝學院啊。佢每逢一年啊，都是每逢一年啊，都有個開放日嘅。咁佢最好玩嘅地方咧，係去嗰個帕特納係咪叫帕特納啊？波富林有個舊教堂啊，定舊醫院咧，帕特納好似係咪啊？即係拍星願，即係張柏芝有套電影同阿任賢齊做主角嘅咁樣。伯特利好似伯利特啊，類似咁嘅嘢啦。佢都有得去參觀嘅。咁平時都一般你唔係上堂冇得去入去嘅。咁演藝學院咧，我就睇佢面前嗰個箱，星語啊，我落翻去啦。星願啊，係啊，佢套嘢就劇情就一般般，演就演得幾好嘅。音樂都好聽嘅，但係當我睇嘅時候，個人老咗啦，覺得佢好老土。
我唔係第一，因為我呢套戲我唔係我即係唔係即刻上我就即刻睇嘅。係咯，咁可以睇下順勢可以參觀埋嗰個地方啦。百利特地百利啊，嗰個叫做，唉，唔鬼記得。又要問翻 Google 啦。星願拍攝場地，星願拍攝場地，張柏芝演藝好樓下，星願拍攝場地，個人覺得點講啊，都唔知算唔算，又唔係話反對嘅，即係從粹叫做成日演啲喊戲好咯。得個樣啊，唔知啊，但係嚟嚟去喊樣好似同一個咯，叫做，但係就真係搞到人喊嘅演啲嘢，但係咁諗落咧，個劇情係相當老土嘅咁嗰啲咯。污糟嘅隻手，隻手污糟。演藝嘅學院嘅學生啊，呢個隔離就係一個 Art Centre。唔知方算啦，冇乜興趣。佢應該都類似係咪柴灣啦？我諗應該類似柴灣嗰啲嗰個青年廣場咁啦，我諗啊，可能有個舞台俾人去玩下啦，咁嘅咩格局啦，我諗應該係。大埔嗰個 Art Centre 就唔係咁樣啦，大埔 Art Centre 就有啲比較似翻嗰啲咩石硤尾啊、美荷樓啊嗰啲嘅，呢一個又似，咁我上網落去似嗰個柴灣嗰啲青年廣場咁嘅。忘不了啊，同埋一套又係個劇情又係相當之老土唔知算唔算老土啦，但係又真係睇嘅時候又可以俾到張柏芝整到喊嘅。佢嗰啲係咪演技咧？我就真係唔知啊。即係佢演戲唔算浮誇，唔算假，但係可能係純粹係好單一咯，可能係或者大家可能咁講啦，即係演嚟演去都係咁樣演咧。小巴佬，係喎，咁又係，係，咁又係，有可能嘅，聲線有影響嘅，有啊，係。我真心嘅，等等，即係佢把聲，我真心嘅，唔知點搞佢把聲，即係有啲老，係咪沙定老？